大家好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今日就2025年嘅最後一日啦。我哋而家翻咗去嫲嫲屋企。係啊，準備日本過新年。係啊，今日得3度，不過今日都落雪嘅。出邊落大雪啊！我哋而家要去超市買啲嘢先。落雪啦！落雪啦！落雪啦！各種各樣嘅福袋。而家咧又要帶我嚟買零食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好味味。我有呢個咯。弟弟買咗乜嘢啊？買咗乜嘢？包包。連用嘅一啲小點心。小點心。係咪？想唔想食啊？想食啊！你想食乜嘢啊？全部都想食。而家我哋去食啲嘢啦。今日有咩食？哥哥啊！爸爸，哥哥啊！都係嗰啲啦，拉麵意粉，有雪糕。我要食，我個什麼食咗咯？粉餃子。我要餃子，我想食邊個？好啦。開包裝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，我食啦。日本嘅除夕夜。除夕夜。今晚就係食刺身同埋呢啲熟食嘅拼盤。奶魚好味。佢哋除夕夜會食呢一個三文魚。これを食べないと次の年に行けませんっていう鮭なの。この鮭を食べるとあなた今度何歳になるの？次の年になりますよ。私、次6歳。6歳。食べないと6歳になれません。生日嚟啦！食べて。你食過？食完蘋果你就瞓覺啦。ママどうぞ。多謝。我要瞓覺啦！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樂！かわいい。呢個就係日本12點鐘要食嘅跨年蕎麥麵。祝大家喺新嘅一年順順利利啦！